衣單位，係啦。咁個內籠咧就451尺就實用嘅。咁呢個就係廳啦，對門口仔咁嘅廳啦。呢個係廳啦，咁樣啦。個廳都好靚，好四正嘅。跟住咧個廚房，咁個廚房咧基本嘅設施都齊咗㗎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去房啦。咁去到做咗對門啦，佢隔聲。咁咧，而家呢個咧就係洗手間。我冇開燈喎，都好光猛嚇。個洗手間都好光猛，冇開到嘅。咁呢就一間細房，其中一間房。咁呢間房嘅景觀都係好開揚、好舒服嘅。跟住就呢個主人房，咁個主人房咧就做咗個大衣櫃啦，係啦。主人房呢度咧就個外景係好開揚嘅，亦都係好舒服嘅。呢間就係細房，細房都可以放到2尺半床嘅。其實可以放3尺床嘅嚇，跟住做咗個吊櫃添。呢個細房嘅景觀係好開揚嘅。